醃到咁入嘅燒烤檔啊，你以為我揾你唔到咩？有新鮮嘅扇椒串豬頸肉、鮮鮑魚蒜心串牛肉，真正多肉大菜嘅掌中寶，加埋各種多姿多彩嘅燒牛肉串，仲有咁鮮美咁出眾嘅大球啊，飛派啊，我哋做燒排骨啊！大家好，有一食食有一句嘅順德江啊，今日嚟到杏壇白沙嘅老遠啊，呢間白沙燒烤檔我食翻個燒烤啊，老細對住啲環境好有自知之明啊，真係得個棒仔啊吓！招牌食材呢喺視頻開都有介紹過啦，佢有豆腐板都燒得好出名啊，咁我哋先食個豆腐板呢，濕個口先，用拼搏啊，種啲豆腐板嚟拼鋪嚟燒嘅，有豆腐板嘅表面香脆啊，又保留翻呢隻嘅豆腐板嘅豆香爽人啊，燒一批出一批啊，即刻開拆啦！咁新鮮嘅扇椒串豬頸肉啊，爽脆辣起味嘅扇椒啊，加埋燒焦嘅豬頸肉嘅幽香啊，雙倍快樂嘅鮮爽標汁啊，鮮鮑魚蒜心串牛肉串啊，呢個配搭又係好有新意。鮮鮑魚啊，燒製過程中啊，啲汁水啊，全部融入晒喺蒜心同埋牛肉上面啊，呢種獨特嘅鮮香啊，真係可以令牛肉同埋蒜心啊得到升華。呢個掌中寶真係堅嘢嘅掌中寶啊，啖啖肉之中呢個大一個菜骨落去，夠晒新鮮啦，簡單嘅黑胡椒鹽啊、芝麻同埋檸檬酥調味已經好好食噶啦。呢個燒飛機擺呢度一眼嚟睇中曉啦，睇下燒出嚟嘅效果幾靚，啖啖肉啊飆晒汁啊不在話下，而且個火候啊啱啱好，最啱單肉嫩多汁不但止啊，菜骨啊位啊就啱啱燒出啲火雞啊，又香又脆啊，食多口一滯啊，食多串牛肉波咯，脆皮燒雞腸，蒜香脆爽多汁燒辣椒，簡簡單單今晚一餐鮮味十足嘅燒烤啦。